Hello， 姐姐，你叫咩名啊我叫Siti Nur Halimah。？Siti 啊，你今年幾多歲啊？我今年26歲。有冇結婚啊？我離咗婚。離咗婚啊？有冇小朋友啊？我有一個女4歲。4歲。如果請你嚟香港，你想做幾耐啊6年。6年，好。咁啊，我想問下你喺學校幾耐啊？爹哋3個禮拜。 3個禮拜咁叻啊 ！OK， 好，好，姐姐，你有冇照顧過 BB？有。有，識唔識幫 BB 沖奶同埋換尿片啊？我識。你識唔識幫 BB 沖涼啊？我識。你都識。好，姐姐食唔食豬肉㗎？我唔識豬肉，但係我可以煮豬肉。好。咁如果我請你嚟香港咧，照顧 BB 啦，清潔煮飯，得唔得啊？得。好。咁因為屋企咧比較細，咁係要喺我廳度間個位俾你瞓覺喎，得唔得啊？得。得。好，姐姐你有幾高有幾重啊？我身嚟個150厘米。我身嚟重54公斤。好好喎。OK， 姐姐食唔食煙㗎？冇。飲唔飲酒㗎？冇。食唔食藥㗎？都冇。冇。有冇突多啊？冇。冇。好，咁就如果咧唔放假俾錢你得唔得啊？得。都得。非常好啊！使唔使戴眼鏡㗎，姐姐？冇。好嘅。好，咁我將呢條短片俾太太先。咁啊，如果佢中意你，會再見你多一次，好冇？唔該晒，拜拜。哥哥。拜拜。